你好，咁我係 Wallace 啦，黃樂，今年32歲，香港人土生土長。咁今次咧 Flow Project 入邊咧，咁我就係其中一位老師啦，係啦，咁就負責 share 一啲關於身體 acknowledgement 嘅知識啦，點樣去 generate 一啲 movement 啊，share 一啲 tools 俾我哋嘅同學仔，可以點樣去創造佢哋嘅自己嘅作品啊，同埋我今次主要嘅 focus 都係想大家喺從呢個街舞嘅角度啦，街舞嘅 movement 或者街舞嘅 foundation 或者街舞嘅 concept 上面點樣可以喺一個劇場入邊 develop 到，當中都擺咗好多一啲關於空間同時間嘅一啲 task 咁俾佢哋 experience， 因為 generally 街舞都係比較 on spot 啲，係啦，同埋好 frontal 嘅。係啦，咁可能而家有啲 approach 會唔同啲啦，咁但係 generally 都係咁，所以今次翻嚟都係想俾多啲空間或者工具，大家可以再 expand 多啲佢自己嘅舞蹈咁樣嘅。其實我覺得香港嘅街舞舞者或者我參與過呢個 project 上過堂嘅朋友仔都好，能力非常之高，非常之高。我個樣冇喊出嚟啦，但係其實我心入邊係真係好感動嘅，因為我冇 expect 個 level 可以高到咁，同埋大家好願意去試，冇吝嗇到或者冇怕醜或者冇喺嗰個 moment 度 judge 自己，呢個我係最感動見到嘅嘢。咁當然啦，有啲嘢我都會覺得，哎呀，如果好啲就好啦。例如係啲乜嘢咧？好多時可能我唔知啦，因為性教或者係一直以嚟個 habit 嘅問題，大家嗰個 presence 都係比較入去啊。舉個例，今日嘅 workshop， 今日嘅 open workshop， 我一入到去，大家都係好埋頭苦幹地喺度 stretching 啊、熱身啊咁樣。咁我自己個人就會 prefer 大家開心啲，一齊玩。認真地玩嘅一個心態多啲，咁所以一開始都係同佢哋講，喂，輕鬆啲，放鬆啲，係啦，我哋玩下遊戲，咁希望就可以佢哋放鬆啲，因為其實喺個人放鬆嘅狀態先會製造到或者創造一啲得意嘅嘢出嚟咯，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再放鬆多少少咯，同埋observation， 另外就係即係對 following instruction 係非常之敏感嘅。呢個係絕對係優點，但係我覺得有時唔使做乖學生，係啦。諗自己諗多啲，係啦。如果有時自己想 explore 一啲新嘅嘢咧，其實唔一定要跟住個 task 去做。即係當然你唔需要離開個 task 好遠啦。咁但係都可以唔使真係跟死晒啲 rule 去做，係啊。呢個係我想再見到多少少嘅。香港 street dancer 咧。佢對音樂嘅觸覺非常之敏感，非常之敏感。呢個係絕對好事，但係我都期望佢哋咧有一個空間或者一個選擇權，去製造佢哋自己嘅音樂節奏。唔一定個音樂節奏個 rhythm 唔一定要喺音樂度出嚟。咁呢個就係 generally theatre 朋友仔或者 contemporary 或者 movement 朋友仔會做得好啲嘅咯。當佢哋好 focus 喺一個 movement task 嘅時候，佢哋真係將個觀感擺喺自己度，而唔係一啲外圍因素咯。好嘅編舞要具備，絕對需要敏感、情緒上、視覺上、聽覺上，所有觸覺嘅嘢都需要好敏感，然後可以作出一個快速嘅回應，係啦。因為其實一有彩排嘅過程咧，其實10萬樣嘢發生緊嘅，咁係好考驗編舞嘅 organising 嘅能力啦。咁所以如果具備到呢啲條件嘅話，咁我覺得係一個好編舞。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 express 到自己嘅能力。假設我係一個編舞，如果我不能夠有效地表達或者有效地引導我嘅 performer 或者 dancer 想做啲咩嘅時候，其實對方會好難知道或者好難會捉到你諗緊乜嘢。所以溝通技巧都係非常之緊要。小錦樂
我嘅方法啦，唔好話小金狼啦，我方法就係真係好誠懇咯 ，honest 咯，誠實咯，唔需要修飾太多，我覺得，反而修飾咧會令人覺得有多咗一浸嘢嗰度，咁所以有咩直接講，咁當然如果有啲內容有啲嘢你想講係有可能會 offend 到人哋，咁當然你要諗過用咩詞語去講咯，並唔係修飾，係揾一啲啱嘅詞語去 express 你想講嘅嘢。